香港人民廣播電台，逢星期五晚節目《玄學天地》，主持天翼師傅 Kelly、Vicky， 今晚嘉賓 Mandy。歡迎大家收聽我哋嘅玄學天地。咁今日呢，我哋嘅特別嘉賓就係 Mandy。Hello， 你哋好。係。Hello Mandy 你好。大家好啊，Mandy 你好啊。咁呢，先提一提啦。咁今日呢，我哋都會接烽煙同埋 ICQ 噶。咁我哋嘅烽煙 number 呢，就係82023887，ICQ 呢，就係2575284007。咁但係希望各位呢 ICQ 嗰度呢，就問翻同我哋今次主題有關嘅問題。我哋今次嘅主題係乜嘢啊 Vicky？ 我哋今晚呢就會講關於桃花嘅問題啦。係啦，咁如果邊位聽眾呢對呢個桃花有任何疑問嘅話呢，都歡迎你 ICQ 或者係烽煙入嚟揾我哋嘅嚇。係啦，師傅啊，係講起桃花呢，其實咩叫桃花呢嚇？你哋都其實聽咗好多次，好多人咁講噶啦，都唔知係乜啦。其實桃花係好定唔好定係？因為以前成日話咩桃花劫噶嘛，係啦，好似一講起就係桃花係代表係啦，代表係負面嘅。其實你哋反而覺得係負面啊，但係好多人就好想要呢啲咁嘅負面嘅嘢喎嚇。睇嗰個人嘅角色係咩啦？係啦。其實桃花嚟講，應該係代表一種嘅異性嘅緣分啦。我哋所講，咁其實個定義當中係冇講吉與兇嘅本身，咁只係話一種同異性嘅緣分。不過通常會講到係點呢？係多少少真係有感情瓜葛嗰啲，就冇話譬如男同女性嘅朋友都叫做係，其實唔係嘅。認真嚟講，有桃花嘅意味呢，係會加咗少少感情嘅嘢落去，咁嗰啲先叫做桃花。不過而家好多人廣泛嘅用處呢，就係話咩呢？就係話general 嚟講，總之係異性嘅咁嘅大家結識得到呢，嗰個都叫做係，咁所以都可以咁講啦。因為通常你有第一步先有第二步噶嘛，咁所以可以咁睇。但係如果你加咗後邊嘅字眼落去呢，就形成咗第二啲嘅嘢，所以呢個係另外一回事啊。咁所以我哋首先要定義咗個桃花係乜嘢先至啱啊。咁其實呢，如果講起桃花呢，咁男士同埋女士呢，嗰個程度有冇話分開點樣去睇嘅呢？即係個意思就係話譬如係咪會唔會係男士有桃花就多數都係唔好嘅呢？嚇？咁女士梗係好似你頭先講女仔多數都好希望自己身邊多啲桃花噶嘛。其實桃花係咪即係姻緣咁解㗎啦？係啦，同唔同一樣嘅意思嘅呢？係初時嗰個步驟嚟嘅，即係你結識到嗰個人士嗰樣嘢叫桃花咯。咁頭先所講啦，即係男同女其實冇分嘅，男嘅有桃花同女嘅有桃花一樣嘅，最緊要緊記一樣嘢就話，究竟你係已經有咗其他嘅對象未先啦？有嘅嗰樣嘢就麻煩噶啦，未有嘅呢個桃花當然有好處啦，因為可以俾你哋去選擇啦。咁同埋可以講話，究竟桃花旺啊，定係唔旺啊，定係弱啊，定係過旺啊？其實呢啲係攞分嘅喎，係嘛？即係其實喺個命盤度都睇得出嚟嘅。有㗎，呢一樣嘢。咁你會發覺有陣時，如果你哋留意下身邊嘅人，有啲嘅，譬如男士又好，女士都好啦。佢唔知係真係好容易同女士咧就傾到偈嘅。係啦，即係如果講起呢樣嘢咧，有冇話喺個面相上邊咧，就會唔會話有啲咩特徵就已經係代表呢個人咧係啲桃花，就好似師傅頭先咁講啦。我哋先講男士先好唔好啊，師傅？好啊。其實男士同女士咧好多時嘅睇法咧都好一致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大家可以咁去留意咧，就話少少嘅 tips 就話，第一我哋可以睇一個人嗰個奸門嘅位置。咩叫奸門呢？即係眉同埋嗰個眼中間嗰個位置個角位嗰度。如果係飽滿嘅，如果係有少少微紅色嘅，咁嗰類嘅人呢，通常呢桃花會比較旺啲嘅噃。即係男同女都係咁睇。呢個都係。第二啦，就係大家都好常見嘅一樣嘢，就眼水汪汪啦。嗰類嘅人士，即係眼水特別多啲嘅。嗰類嘅人士亦都容易有桃花。第三，眼白當中係帶少少微紅，粉紅係啦，粉粉地紅嘅。因為我之前睇便利，嗰個準㗎，係啊。咁所以如果呢幾樣嘢同時間一時間咁出現呢，係嗰陣時就叫桃花運，可以咁樣講嘅。咁另外一啲嘅相貌當中呢，亦都可以咁講。譬如嗰類嘅人士個眉形呢嚟講係比較彎啲嘅，眼型嚟講笑起上嚟亦都係比較彎啲嘅人士呢，係容易有桃花運嘅。咁呢個係可以咁去睇嘅。
咁但係嗰陣時咧，我記得之前講流年運程嘅時候咧，師傅都有提過某啲生肖咧就會特別旺桃花嘅。咁但係嗰陣時咧都係即係集中可能幾個咁對比啦。咁如果對比翻今年，其實邊個生肖最旺桃花呢？好啦，我哋再溫習多次咧。好啊，好啊。其實今年嚟講，旺桃花嘅呢係屬牛啦，或者叫屬虎、屬羊、屬豬呢幾個生肖嘅人，就係容易旺少少桃花。咁有啲冇咁旺嘅，即係今年係比較淡啲嘅呢，就係屬猴啦、屬雞啦、屬龍呢3個生肖嘅。通常咁樣講法，旺嘅就好容易接觸，或者好容易同對方去傾到偈。咁如果難嗰啲呢，就即係話唔知點解硬係今年呢就少啲咁嘅機會接觸得到啦。咁所以可以咁樣去睇法嘅。咁仲有個 tips 嚟講呢，就話如果女士呢係喺60年出世嘅女士呢，今年係旺桃花少少嘅。咁就男士嗰方面呢，譬如67年啦，或者係76年啦，嗱呢個係特定咗嘅，咁就會都係叫做偏向於呢旺桃花多啲嘅。係啦，咁師傅啊，你頭先講啦，譬如舉個例，有幾個生肖特別旺啦，咁係咪即係代表呢幾個生肖嘅人，假設佢而家暫時未有桃花咁如果你話特別旺啲嘅話，咁係咪即係代表佢係100%係一定會遇到，起碼都有一次嘅感情嘅關係咁樣嘅咧？嗱，通常都會有，不過呢。因為而家嘅講法只係一個好概括性嘅啫，真正真係要用佢嘅準確嘅出生年月日時，咁係最準嘅。咁嗰個就真係可以好實在咁話俾你聽100%啦。但係而家嚟講呢，都一定會有嗰個反應嘅。查實呢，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年年都話我有桃花，但係呢，到今年我都未遇到啲桃花，都唔知啲桃花去咗邊。係咪你冇留意清楚啊？係咪真係要食啲桃花落肚先至有桃花㗎，師傅？你哋係咪真係聽過呢啲咁嘅傳說呢？係啊，我都係聽坊間呢，即係啲朋友呢，成日都俾好多意見，我啲朋友都好錫我嘅。查實佢話嗱，Vicky 你係圍住個圈，圍住棵特別大啲嘅桃花啦，呢個我都有聽過。行3個圈咁樣，係啊，Kelly 好似仲要順時針定逆時針㗎。你知唔知啊，師傅？人哋話行3個圈，我就行夠6個圈，我都仲未有喎。你會唔會行多咗啊，師傅？我以為行多3個圈就可以多啲嘅咩？double up 啊嘛，諗住。物極必反啊嘛。嗱，首先咁講先啦，其實你哋話行呢類咁嘅嘢呢。喺我哋嘅角度當中呢，其實我哋都係以準確出生年月日時去計算為最準嘅。第二就係話有啲人話直頭要將嗰啲嘅桃花食埋落肚添。咁嗱，我覺得呢就唔算真係幾衞生啦，呢樣嘢唔算衞生啦，所以覺得就大家唔好咁樣試啦。唔好亂試。玫瑰花你哋就可以沖茶飲啊。因為有啲嘅學説就話中國人中意以形補形呢，咁唔係話真係食咗桃花就真係有桃花出現。咁所以呢樣嘢大家可能真係要放輕翻少少啦。女士如果真係想有桃花，可能要用另外一啲嘅方法去幫助，仲好一啲嚇。咁但係會唔會有啲咩擺設旺下桃花咁樣？跟住先 Kelly 行圈咁咧，講翻行圈先。行多咗唔得。咁係咪真係行3個圈一定得先？其實我覺得就都未必嘅。係咪？如果其實係迷呢啲就真係迷信。嗱，如果你由你屋企出發去嗰棵嘅樹嗰度個方位啱的話咧，咁就有作用。咁但係如果連方位都唔啱嘅，就咁行嗰啲樹都唔得嘅。其實係方位嘅問題，都好複雜，就唔係圍住個桃花幾多個圈嘅問題。嗱，咁各位聽眾咧，你搞清楚啦嚇，今次嚇。咁其實大家知唔知今年咧邊一個位置係旺桃花嘅咧？係啦，有啲咩位置旺桃花？講起上嚟啊，即係今年，我已經放棄咗唔問啦，Kelly。得。咁你想唔想聽啊？但係。梗係想啦。嗱，其實咧今年嚟講比較旺少少桃花嘅方位係北邊啊。北邊啊。北邊啊嚇，咁所以如果頭先你所講，你真係由你屋企行出去嗰個桃花位置係北邊嚟嘅。咁可能真係旺到你桃花啦，向住個北面行。咁如果屋企會唔會北面擺啲咩擺設啊、桃花啊之類嗰啲可以旺下桃花？嗱，擺設咧就另外計嘅，不過咧最好如果你瞓覺嘅位置係北邊咧都啱㗎。對於你瞓覺係北面就得㗎啦。喺你間屋嘅北邊，喺間屋嘅北邊，即係枕頭擺喺間屋嘅北邊。唔係，定係間屋嚟計。咁間屋如果你中心點度嗰陣時有東南西北之分㗎嘛。咁如果係北邊的話咧，咁嗰個方位咧係今年比較旺少少桃花嘅。即係唔使分床頭
唔使分床頭床尾啦。唔使分啦，呢 OK 個就嚇。 OK。咁可以咁樣做嘅。咁另外 Vicky 你可以試下喎。我今晚翻去即刻試嘅，你放心。最多瞓下廳都唔緊要啦。但係有冇話要瞓幾日㗎？7×7=49日咁樣。咁今年旺嘅，咁你起碼都瞓到出現先啦，係嘛？冇理由話7×49日都未出現，咁你就唔瞓㗎。唔使話，阿師傅啊，唔使話擺啲桃花擺喺個係咯棉胎底嗰度剪一剪佢啊嚇。咁呢個唔使啲棉胎要有啲桃花花紋嘅？呢個唔需要嘅。咁但係其實另外一樣嘢可以講嘅就話，其實花呢樣嘢呢，的確係對於一個人嗰個對於桃花或者招來一啲異性嘅情緣係有幫助嘅喎。喺風水學上裏邊嚟講。哦，係啊。係啊，呢樣係真嘅，所以唔係擺桃花。嗱，唔係特定一定叫桃花，譬如你擺玫瑰花都得嘅。哦。鮮豔顏色嘅花係通常會有呢樣咁嘅作用。但係我種花唔係好叻，原來要鮮豔顏色啊！我又犯錯，唔怪得之又冇啦，真係。阿 Mandy 就笑啦，因為咧我種親都死嘅啲玫瑰花。咁睇下你而家仲需唔需要啦？我而家唔敢種啊，所以我唔識種啊，我淨係識得去買。咁我即係通常咧，我就中意比較白色嘅花多嘅，即係會買百合啊嗰啲啦，或者就算買火百合啦，一於就係啦。咁我要改啲嘅。係啦。係啊，同埋一樣嘢喎，花嚟講，你哋唔好諗住咧貪方便，譬如好似 Kelly 咁話。養親都死就攞啲假花翻嚟咧，其實唔係好啱嘅。因為冇生命。一來冇生命啊，同埋個意頭上都唔係咁好嘅。假嘅花或者係一啲即係虛假嘅嘢，可能你結到翻嚟嘅情緣咧都係虛假㗎啦。哎呀，所以以形補形都係啱。咁即係一定要種㗎。啊？即係一定要落泥。唔係插花又得，即係水種又得，泥都得，兩樣都可以嘅。不過通常咧，如果力量強啲嘅咧係水嘅，即係插花啦，我哋所講。咁啊係啊，萬一咧，即係如果擺咗啲乾花喺度，弄巧反拙，桃花運就變咗桃花劫，咁就弊啦，師傅。仲有一樣嘢提埋先，就係話其實好多時你哋會同屋企人一齊居住啦，咁樣好難會話真係完全可以俾你哋擠喺間屋嘅某個位置㗎嘛。咁咧好多時咧就會關注翻喺你哋自己間房嗰度去做。喺間房裏邊做咧，今年嚟講有啲少少 tips 可以俾大家嘅。嗱，譬如4字尾或者5字尾嘅人士咧。北邊呢，如果擠花呢，係的確有黃桃花嘅喎，呢樣嘢。6字尾出生或者7字尾出生嘅人士呢，喺東邊係比較黃桃花嘅。東面。係啦。咁啊，8字尾同9字尾嘅呢，係往西邊嘅。咁啊，0字尾同1字尾呢，就往南邊。咁啊，2字尾同3字尾都係往翻西邊。所以你會聽咗落去呢，東南西北呢4個特定嘅位置呢，其實我哋所講係桃花位嚟嘅。所以你哋無論點都好啦，就唔好立亂咁將嗰個地方搞得唔係咁整齊，或者成日動土將佢更新啊咁。因為咁樣都好啦，會影響咗你裏面嘅人士，即係譬如未有情緣嘅人士呢，係難有情緣嘅。呢個可以咁樣去睇嘅。